小子尋橋。嗱，張探長咧，今日就喺我哋嘅文化公園啊！咁全國第18個全民健身日嘅系列活動咧，而家就喺廣州嘅各個區啊，喺度如火如荼咁進行。咁今日文化公園呢度咧，有一場好特別嘅嘉年華，就係叫做醫武融合嘅嘉年華。嗱，廣州嘅文化公園咧，呢個所在嘅地方咧，喺以前啊，就係我哋清代廣州13行嘅核心商貿地段嚟嘅。我哋嘅一代宗師黃飛鴻啊，當年佢就喺13行呢個附近咧，就開設寶芝林，一邊習武，一邊咧就係傳醫嘅。咁所以咧，我哋廣州嘅荔灣區醫武同源啊，呢個歷史咧文化係非常悠久嘅。嗱，今日咧文化公園咧豔陽高照啊，現場氣氛非常熱烈嘅。咁我哋嘅武術展演咧就真係豐富多彩嘅。咁我哋有何仲堅師傅咧，我哋係荔灣飛鴻武館嘅館長，咁亦都係我哋咧區級黃飛鴻係紅拳嘅代表性傳承人喎。喂，黃師傅，喂，耍兩道我哋黃飛鴻嘅紅拳三寶嚟睇下得唔得？好啊。咁啊，合拳咧係我哋嘅廣東十虎之首啊，黃隱林啊傳落嚟嘅。咁啊，有呢個南拳嘅基礎啦，有北派嘅呢個風格，長橋大馬，大開大合嘅。嗱，黃師傅。搞兩個經典嘅動作嗱，我跟你學一學。好。哇！一拳風陣陣啊，好有。嗱，我哋荔灣咧，除咗我哋傳統有紅拳啦，仲有好多武林門派嘅。嗱，第一位咧，我哋嘅武俠大師啊，黃德松師傅啊。今日嘉年華嘅現場咧，匯聚咗荔灣區多家知名嘅醫養機構。免費為街坊義診諮詢，仲有康養嘅產品現場體驗。咁西關咧，我哋嘅醫武同源咧，好重要一點咧就係正骨啦。係啊。咁正骨咧，我哋西關正骨就係有我哋嘅西關嘅呢個骨傷科醫院啦，亦都有我哋非常著名嘅老字號咧，就係敬修堂㗎。咁我哋敬修堂最重要嘅咧就係跌打萬花油啦。咁咧，首先我哋敬修堂咧就係佢嘅傳統中藥文化啦，係我哋廣東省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咁另外我哋嘅主打產品跌打萬花油咧，最早可以追溯到1873年，係一個少林寺嘅跌打秘方，咁係由當時嘅洪熙官咧帶入嚟嶺南嘅。咁而家我哋嘅萬花油主要咧就喺我哋嘅運動場景同埋居家場景用得比較多。咁我哋喺我哋廣州馬拉松啦呢啲國際金牌賽事入邊，我哋已經係有超過6年嘅合作噶啦。嗱，今日咧真係好熱鬧啊！除咗有我哋嘅武術展演啦，有我哋嘅義診啊、康養啊呢啲體驗之外咧，仲有全民嘅趣味嘉年華喎。咁希望咧通過呢次活動啊，將我哋醫武同源荔灣嘅呢種精神能夠傳承落去啦。亦都希望我哋所有嘅老百姓能夠將全民健身嘅理念啊，成為我哋日常生活嘅一種態度。